次他咋？Hello， 嘉文，今日咧見我嘅 setting 喺架車裏面做呢個 intro 咧，就知道其實我想講嘅主題就係對新加坡最不滿嘅嘢咧，就係同車有關嘅，就係學車。喺度咧經歷咗大約9個月嘅時間啦，終於俾我咧係一剔 pass， 咁就攞咗咧新加坡嘅車牌。考完之後咧，我係入到一間房裏面啦，就係等考官去計嗰啲嘅分數。跟住我嗰個心咧係啵啵咁樣跳啦，因為我真係唔知當中佢扣咗我啲咩分。跟住當佢出嚟嘅時候咧，咁佢就講啦，跟住講下有啲咩地方我要注意啦。去到佢一揭去第2版嘅時候咧，我發覺我見到 pass 嗰個字喎，我跟住開心到我咧，即係話哇！我話要 make my day。Oh my god！ 我 pass 咗啊，第1次 pass 啊！想記錄低呢一刻嘅心情，因為經歷咗好長時間一個嘅即係 book 堂啦、上堂啦，跟住成日要騰嚟 Woodland 啦，琴晚8點鐘都嚟呢度係學係練習，終於我嘅 effort 咧係 pay off 嘅，都係開心啊！但係呢個過程咧係一啲都唔簡單，係有血有淚嘅。去到咧真係我就嚟考試嘅期間咧，其實我係好緊張，因為嗰排已經係差唔多2個月係冇揸過，咁我就即刻嗱臨咧就 book 咗4堂嘅 revision 嘅 lesson 啦，跟住就好努力咁樣去練啦。今日咧就係最後一堂，希望係最後，但係就已經係夜晚嘅時間。聽日咧就會係正式咁樣去考車，好緊張啦，都係第一次喺新加坡度考車，所以盡力而為，即係今日係平常心，俾啲信心自己咁樣去學。俾翻少少 background 你知道，咁我之前咧喺香港其實係有一個嘅車牌，但因為嚟到新加坡咧就唔可以 convert， 原因就係咧我係入境新加坡去 activate 我嘅簽證嘅時候，當時期我係攞住一個 P 牌。而 P 牌咧就係唔可以轉換新加坡嘅車牌，就算係我遞交表格嗰日，我嘅 P 牌咧已經係一個嘅 full license， 但因為咧佢只不過會係記住我當初入境嗰刻嘅 P 牌嗰個記錄嘅啫，咁所以咧我係要由頭再嚟過，咁嗰刻咧都係有啲好崩潰嘅感覺啦。跟住就係挑戰嘅開始啦，可能你都會知啦，即係新加坡好多嘢咧都算係有效率啦，亦都係非常之電子化嘅，偏偏就係學車呢方面咧係真係好人肉啊！咁喺新加坡咧就有3間嘅 driving school， 可能你會問啦，喺呢度係咪一定要跟 driving school 嘅呢？譬如喺香港咧，我就係跟私人教練嘅。呢度咧都有，但因為咧呢度嘅新加坡政府啦，佢就已經係唔再發牌俾私人嘅師傅，所以如果你揾到嗰啲咧，就已經係叫做老一輩一啲啦，或者真係要有人介紹，真係推介嘅，咁你先至放心嚟到去用。咁我自己就係因為一心都係想盡快 pass 啦，亦都係想學得比較係有系統啲資料或者係個教法咧都係 update 一啲嘅，所以我就諗住唔好咁煩啦，我就跟 driving school 啦。呢啲咧都係觀眾之前推介我嘅，跟住我記得當初我係 convert 車牌失敗嘅時候，喺嗰個 traffic police 嗰個地方，跟住嗰個 staff 咧就同我講，不如咧你就去 Woodland 啦，因為咧 Woodland 嗰度咧比較少人啲啦，容易啲去 book 堂。我係信咗佢講嘅嘢，之後係好後悔啊。Fast forward 去到我真係真正 book 堂嘅時候，發覺無論係網上面去 book 啦，或者係真係你行到個 counter 嗰度 book 咧，都係好難，因為佢哋嘅 instructor 唔係好夠啦。咁所以基本上佢每次話開放嗰個時間咧，又唔係準時開放啦。可能你真係 keep 住喺部電腦面前咧，半個鐘至到1個鐘，跟住咧先至會有得俾你 book， 仲要真係好快就冇嘅，同埋 last minute 咧都係好難揾到一啲人哋唔要嘅堂係擺出嚟嘅。如果你係 counter 度 book 咧，你就要係網上 make appointment 啦，大約咧就要等半個月至到1個月咧，先至係可以有人幫你去 book 嘅。真係 book 得好痛苦咯，即係可能我有陣時學車，我就會係突然間隔咗1個月或者個零月都冇堂上啦，跟住就先至去學啦咁樣。Anyway， book 堂呢個過程咧就真係好漫長，我係唔明白點解唔可以將呢樣嘢係系統化一啲，或者係電子化一啲，係好似有手機 app 啊之類係可以 book 到。譬如 Woodland 呢間冇啦，不過我知UB 嗰間咧其實佢哋係有呢啲嘅手機 app 嘅。不過我知啦，即係都唔可以要求咁多啦。我今次學車過程裏面咧係冇啲 fix 嘅 instructor 嘅，因為已經好難 book 啦，同埋我都唔知邊個叫做係好啊，所以咧我就每一堂都冇所謂。我諗都有可能10零20個係有曾經教過我嘅。
又咁講，裡面咧係有啲好嘅 instructor 嘅，佢係令到我自己係睇到一啲我唔知道嘅自己嘅盲點啦。每一個人嘅身上面咧，我都學到一啲嘅新嘅知識，其實都幾好。因為如果你慣咗一個嘅話咧，雖然佢會好熟悉你嗰個嘅進度啦，但係就可能你係淨係會聽咗一套嘅教法咯。咁我就同自己講啊，其實都有個好處嘅。當我知道咗真係 one take pass 嘅時候咧，我真係覺得係 too good to be true， 完全咧係想像唔到，同埋冇諗過係終於真係今日係即刻係可以攞到呢一個嘅車牌，真係超開心啊！今日咧都係有機會咧係俾我第一次一個初哥咧喺個路上面咧去行駛，希望一切順利，最緊要真係出入平安。我而家已經上咗車啦，第一次揸車。慢慢嚟。哇，緊張啊！原來出停車場最大壓力㗎，好緊張啊 ！OK， 你打右燈轉右。呢度啊？打右燈轉右。呢個轉右。係轉右，轉啦。我要睇路啊嘛，大佬。你唔使咁慢，你保持 steady 嘅速度。記唔記得邊個位你就要慢車啊？嗰個箭嘴咯。係啊，如果你第三個箭嘴佢開始轉黃燈，你就要慢嘅你。係啊，90咯，CTE 啊呢個就係。90係 maximum 啫係嘛？90 maximum 係。哇，都幾爽喎！你啲新手你唔好行快線。考到個車牌都好驚，即係練習多啲。即係應該有少少難度啊。係啊，慢慢嚟，即係 keep 住嗰個速度得啦。但我未打。你而家打左燈。OK， 呢邊冇。死火燈。哦。係啊。又係一次好好嘅學習。可能呢個 floor 咧會比較濕碎一啲，因為呢一兩個星期咧都係非常之忙，咁所以我都係爭取 weekend 嘅時間咧就可以快啲 update 呢個好消息俾大家。同埋我仲有一個新嘅 update 咧，就係我而家咧有一份嘅 full time 工作啦。咁第一次真係真正地喺新加坡嘅 office 裏面去做嘢啦，其實都覺得好新鮮嘅。而家就真係一個嘅 slash 咯，即係都係繼續係有自己嘅 online business 啦，亦都係一個嘅即係 full time 嘅工作啦，又要湊住小 K 啦，亦都有拍 YouTube 啦咁樣。希望到時我第日出片嘅嗰個嘅速度咧唔會太受影響。總括一下咧，如果你係選擇咗喺 Woodland 嘅 Driving School 裏面去學嘅話咧，我都有幾個 tips 可以俾你嘅。首先第一個 book 堂嘅時候咧，你就係記住 mark 低佢嗰啲嘅 time slot release 嘅時間啦，咁就真係佈住喺嗰個嘅電腦面前嘅，跟住同一時間咧都要 book 定一啲嘅 online appointment 啦，就係 counter 裏邊咧都係可以去 book 到呢啲嘅堂，因為 in case 如果你上網 book 唔到咧，即刻都有一啲面對面你 book 嘅堂咧係可以有得上嘅，咁咧就唔會好似當初我上堂時嗰個 gap 咧係咁大。咁第二咧就係盡量快啲完成晒 basic 同埋 final theory test。final theory test 咧係難嘅，難就係難咗咧，佢問埋你一啲 manual 即係棍波嘅駕駛嘅知識。譬如我自己咧就係學開 auto， 但我咧都要識埋棍波嗰啲，我有時真係死記啊。咁而網上面咧其實係有啲 past paper 咧可以操嘅，所以呢個係可以解決，詳情可以 PM 問一問我。第三個 tips， 咁如果你問我咧係咪真係需要一啲 fix 嘅 instructor 咧？如果你係比較怕去接觸一啲譬如講英文嘅一啲 instructor 嘅話咧，咁可能你就可以偏向揀一啲譬如Chinese， 可能有機會咧可能講下華語，你都會明白多少少佢講嘅嗰啲嘅 technique。咁但係因為我喺香港嘅時候咧就已經學過揸車啦，有一啲嘅基礎嘅知識啦，所以咧我就覺得冇乜所謂。咁就真係兩樣各有個好。而家咧就係令到我自己係睇到自己更加多嘅盲點啦，知道邊一種嘅教法係啱我自己嘅。咁最後啦，我覺得最關鍵嘅就係個心態呢樣嘢咧，我都係影響到我點解係可以一 take pass 啦。我覺得有幾個 instructor 嘅説話咧，我係深深咁樣咧印咗喺我腦海裡面嘅。第一個咧，佢就同我講，佢話：當你考車嘅時候咧，你就唔好諗住自己一定要一 take pass 嘅，因為通常係滿有信心嘅人去考嘅話咧，就會可能有機會係非常之謹慎啊，就會比較緊張一啲。咁但係我嗰陣時咧，其實個情況咧其實係50-50嘅啫，因為我個方向感比較差啦，同埋因為中間真係隔咗太耐時間冇學車啊，咁我就鬆容地放膽去揸。我
諗住俾自己4次機會咯，因為我身邊咧都有2個朋友係試過4次嘅，但係而家揸得非常之好喎。咁就因為你嘅心態咧，就可以鬆容啲咁樣上陣啦。同埋另一個 instructor 同我講咧，就係考試之前個 warm up 嘅 section， 佢就話考官咧唔係嚟 fail 你嘅，其實佢都要 test 下你真係咪喺道路上面係安全。如果你真係唔 OK 嘅，咁就唔好勉強啦，亦都係唔好令到自己容易有意外啦。咁我當刻嘅感覺就係又係真係平常心就 OK。如果自己需要多啲時間學習，其實都唔一定係壞事啊。同埋最尾我記得嘅説話咧，就係好多鼓勵我嘅，即係覺得我都揸得幾好喎，俾啲信心啦，放鬆啲就得㗎啦咁樣。其實呢啲打氣説話咧，真係好有用。即係當我自己都喺懷疑緊自己嘅時候咧，咁有2-3位嘅 instructor 咧，非常之正面啦，非常樂觀咁樣。佢只不過係同我講係我要揸快少少嘅速度啦，同埋就係真係放膽啲，俾啲信心去揸就 OK 啦。就係咁樣，我就行咗過嚟啦。咁總括嚟講啦，其實喺新加坡揸車真係一件唔容易嘅事嚟嘅。一嚟就係學車嘅程序都係好嚴謹啦，同埋就係呢度咧要有用車證啦 COE 先至係可以去揸車，係非常之貴。喺香港你係可以買到1架至到2架嘅車，淨係個證啫喎，我未計架車喎。咁但係因為有小朋友嘅關係啦，係真係方便好多。特別可能 weekend 啊、落雨啊或者 rush hour 嘅時候咧，都起碼係方便啲可以帶小朋友出去。我覺得考到車牌咧，都係我喺新加坡生活裏面一個嘅少少嘅 milestone 嚟嘅。咁所以希望嚟緊真係即將有機會會考車朋友咧，即係睇完我呢條片咧都唔使驚嘅。有啲乜嘢想交流嘅咧，就 PM 我嘅 IG 或者 Facebook 啦。好啦，咁呢條片就到呢度啦。中意嘅話咧就俾個 like、subscribe 埋我 channel， 開埋通知掣 follow IG 啊 Facebook 啦。到時有新片咧你就一定唔會錯過。而家我出片嘅時間咧真係非常之緊絕啦，所以你哋嘅支持咧係好緊要嘅。下條片再見，拜拜。